Hello，又係我 Anson 啦。我哋今次呢個旅程呢，準備出發去米子鳥取啊。鳥取俾我嘅印象都係一個好簡樸、好舒服嘅地方啦。一直以嚟去慣東京、大阪呢啲大城市嘅地方呢，都想揾一個地方可以 relax 一下。加上一直以嚟都好想睇下鬼太郎同埋鳥取沙丘呢個地方啦，所以呢就促成咗今次嘅鳥取之旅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到埗咗呢個米子機場啦，咁係非常之趕嘅，咁因為我哋搞晒所有手續入咗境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4點鐘啦，咁但係跟住我哋要去米子空港站嗰個 JR 站嗰度就坐4點3嗰班車，咁所以一出機場已經冧冧聲行過去 JR 站，因為都有少少距離啦，亦都會見到啦。咁啊，剛才嗰個 JR 站咧其實係一個好細嘅站嚟嘅，咁啊甚至乎咧佢係冇入閘機，咁你因係就自己買一啲實體飛啦，咁係有個箱俾你掉落去，咁因係咧就上車嗰陣時拍卡嘅，咁而家咧我哋就等埋架車嚟，咁啊睇下拍卡個方面係點樣啦。而適逢我哋啱啱到埗嗰日呢，就係日本嘅假期嚟嘅，咁所以呢，佢每一班嘅列車呢都係鬼太郎列車嚟嘅。鬼太郎列車呢，其實佢有好多個唔同嘅主題嘅，咁而我哋今次坐到呢一架呢，就係沙婆婆嘅主題啦。咁你會見到呢入邊呢，一來係啡色啦，二來好多沙婆婆嘅公仔嘅。鬼太郎列車嘅班次係有限嘅，所以呢係需要睇下佢時間表㗎。頭先上車嗰下太趕咧，影唔到啊！咁如果你係攞手機 IC 卡嘅話咧，咁你會見到上車嘅時候咧，咁就有一部好似八達通嗰啲機咁樣啦，咁就藍色嘅，藍色嗰部咧就係俾你上車嗰時拍卡嘅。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喺另一邊門咧有一部黃色同樣嘅機啦，咁就係俾你落車嗰陣時拍嘅。咁你自己搞掂得㗎啦，咁就保職員啊、保閘口啊嗰啲咁樣。咁而家咧，我哋係由呢個米子空港站咧，就去緊呢個景港站。咁因為我哋嗰個酒店係景港站，咁我睇翻嗰個時間咧，大概係15分鐘到嘅啫。同埋個米子呢度咧，因為係鬼太郎之鄉啦，咁所以好得意嘅。除咗基本嗰個站名之外咧，佢哋永遠咧都會另外有一個係屬於鬼太郎嘅站名嘅，好似而家呢個叫做中濱站啦，其實咧佢亦都有一個名咧叫做牛鬼站。咁我哋就到咗呢個景港站啦。咁景港站咧正正就係叫做鬼太郎站啦。補充翻，如果係去景港站嘅話咧，係喺出站嘅時候拍卡嘅。景港站雖然都係 JR 站啦，但係佢都係一個非常之細嘅站嚟嘅啫。咁但係入邊呢，你已經見到好多關於鬼太郎嘅嘢，好有氣氛。而一出站呢，亦都會見到呢個水木茂同埋鬼太郎嘅銅像啦。不過我哋暫時唔喺呢度住，我哋嗱聲去 check in 先。而正正就喺呢個景港站對面呢一個呢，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咁就叫做呢個御宿野乃。咁佢係一個溫泉酒店嚟嘅。一入到嚟呢，係一間好舒服嘅和式酒店。喺呢一間酒店 check in 完之後呢，佢規定你即刻就已經除低對鞋喺大堂嘅 locker 嗰度鎖起佢，先准行入酒店嘅。所以你每次離開完酒店再翻嚟呢，你就要再揾過另一個 locker 啦。由到埗去到酒店呢，成個過程都係比較趕嘅。咁啊，跟住我哋 check in 咗之後呢，咁就落咗嚟景港站嗰度咧，門口有一間壽司店嘅，咁我哋就而家先喺呢度食少少嘢先啦。咁呢間本身就係一間普通嘅壽司店嚟嘅啫，只不過佢近酒店同埋近呢個景港站啦。咁但係食落咧，佢每樣嘢嘅質素亦都唔差㗎喎。好似呢碟3個口味嘅蝦壽司咁樣啦，都只不過係490 yen，你圍翻港紙都係25蚊咁上下。另外咧，我哋亦都叫咗個蟹湯，咁佢都只不過係350 yen 嘅啫。剛剛食完呢個壽司之後啦，咁我今晚第一晚咧，我就唔想講太多啲景點嗰啲，因為都夜啦，其實食完嘢都天黑啦。咁啊，反而咧想介紹下啦，喺酒店附近咧，其實就已經有一間幾大型嘅超市啊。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啲乜嘢啦。其實呢間超市嘅格局咧，同你一般去開大阪啊、東京嗰啲超市咧，其實都冇乜分別㗎啦。但係依當時所見啦，景港似乎比較偏僻，唔係咁多地方買嘢啊，所以咧見到呢一間超級市場咧，已經係非常之開心，所以盡量咧喺呢度補給咗先啦。喺呢個酒店嘅12樓咧，就係呢個大浴場溫泉嚟嘅，咁啊同埋上面咧有雪條攞嚟食嘅，咁而家我哋上去睇下。12樓嘅全層啦，基本上都係一個愛嚟消閒嘅地方嚟㗎啦。咁你見到咧會有一個小地圖，咁你可以知道呢度有啲乜嘢玩啦。
另外仲會提示你第二朝幾點鐘有日出嘅。而朝早嘅5點至10點咧，呢度嘅益力多係任飲嘅。而隔離呢，就係呢一個任食嘅雪條櫃啦。而當然亦都唔少得基本嘅汽水機啦。而佢呢一層有一個小小嘅 corner 位，可以俾你坐喺度睇下電視同睇下漫畫嘅。咁啲漫畫呢，主要都係呢一個鳥取縣嘅青山剛昌嘅柯南啦，同埋水木茂嘅鬼太郎。另外亦都有一間房仔啦，你可以坐喺地下度睇下漫畫。而另外呢一間房仔最主要嘅賣點呢，就係有2部非常之舒服嘅按摩椅，咁大家呢，可以試下享用下啦。我自己都用過幾次，真係幾舒服嘅。而我自己出發前已經最期待嘅呢，就係呢間酒店每晚嘅10點至11點呢，係有呢個免費拉麵食㗎。呢樣嘢咧，對於中意食宵夜嘅朋友嚟講咧，係簡直一個喜訊嚟嘅。而我見佢嗰度寫啦，如果你錯過咗呢段時間嘅拉麵咧，你可以同 counter 嗰邊攞翻一個杯麵嘅。好啦，轉眼嚟到第二朝啦，呢度嘅早餐咧，亦都好值得一提嘅。咁你除咗一般見到嘅自助餐式嘅早餐之外啦，佢最特別嘅地方咧，係可以俾你自助式咁樣去砌一個刺身檔出嚟嘅。首先喺飯方面啦，佢已經分咗白飯同埋醋飯噶啦，你可以選擇自己喜歡嘅醬料啦。配料方面有吞拿魚蓉、三文魚蓉同埋魷魚，有三文魚子、有蟹肉，亦都有甜蝦，所以咧你可以盡情發揮你嘅創意啦。咁除咗刺身檔之外啦，仲有其他嘅選擇嘅，包括日式啦、中華料理同埋西式嘅早餐。咁但係個人嚟講咧，就覺得質素一般啫。但係咧就絕對豐富，一定食得飽。早晨啊，咁我哋一早食完早餐之後咧，咁而家就出咗嚟呢一個，諗住去呢個妖怪倉庫嗰度啊。咁佢其實咧就喺呢個景港站出邊嘅啫。咁大家見到呢幅畫啦，就景港站出邊嗰幅畫。咁基本上佢嗰度上2樓已經係噶啦。咁我哋而家準備上去啦。咁我哋喺嗰個櫃位嗰度就買咗呢一本簿咧，就500 yen。咁你喺沿途水木大街嗰度咧，你可以揾到啲印級，吸完翻嚟之後咧，你去翻佢呢一個位嗰度做終點咧，就會有張貼紙俾你做獎品嘅。咁唔使驚揾唔到嘅，店員咧會俾一張水木大街嘅地圖你啦。咁會話晒俾你聽，成條路沿路有邊啲地方有印，同埋嗰個鋪頭名係乜嘢嘅。同埋佢呢個觀光中心入邊咧，有一個鬼太郎賣店啦，有好多啲鬼太郎嘅手信啊、啲食物啊之類咁樣都 OK 嘅。咁如果你本身唔係喺景港嗰度住嘅話咧，景港站一出嚟呢個觀光中心入邊咧，咁就有一啲鬼太郎嘅 locker 喺度啊。咁你就變咗可以暫存啲嘢喺度啦。咁同埋咧要留意翻咧，咁佢係收7點半嘅。咁即係你7點半前咧，你就記住攞翻啲嘢走啦。咁2樓呢一度咧就係妖怪倉庫嘅門口啦。好啦，咁啱啱我哋就買咗飛啦。不過咧，佢有張嘢同我哋講咧，就話入邊可以影相，但係唔可以拍片嘅。咁所以咧，我淨係影相交代俾大家睇啦。咁入場費方面咧，就700 yen 一個人。咁呢度咧有張飛嘅，咁啊你可以喺入邊揀4個嗰啲開運嘅印，譬如金運啊、交通安全啊嗰啲。咁你自己揀4個，吸喺4個角嗰度。咁最後咧有一個石像嘅附近咧，就有最後一個主人咧，就吸喺張飛嘅中間嗰度嘅。好啦，咁我哋啱啱行完出嚟啦。咁其實我諗行都係可能5-6分鐘嘅事啦。咁但係入邊嗰個氣氛，我覺得 OK 嘅喎，即係嗰啲燈光啊，同埋頭先大家睇相都見到咧，嗰啲公仔其實整得幾靚。咁同埋行過可能會有少少機關啦，即係着下燈啊咁樣 OK 嘅，唔會話好驚嘅。雖然我都見到有小朋友喊，咁但係個氣氛其實幾好嘅。咁呢張飛咧，我就選擇咗4個印仔啦。
咁啊加埋中間個主人啦，咁唔難揾嘅，其實都好易睇到嘅啫。不過咧，唯獨是如果強迫症你想個個印都吸到個字喺正中間，或者見到佢寫乜嘅話咧，咁入邊比較黑，咁就可能你要諗辦法啦。咁同埋我可以俾少少提示大家啦，行到尾段嘅時候咧，會有一個少少嘅驚喜嘅，大家咧要記住留意啦。好啦，咁啊啱啱尋日到埗警港嘅時候就各樣嘢比較趕急啦，咁而家咧就先至正式開始我哋嘅旅程啦。咁我咧就由警港站嗰度開始同大家睇下啦。咁我哋尋日到埗嘅時候咧，就係由呢個警港站出嚟噶啦。咁一出嚟嘅時候咧，咁就會見到有呢個水木茂老師啦，同埋呢個鼠男，仲有鬼太郎嘅雕像。咁同埋比較特別嘅就係咧，會見到咧。佢呢個漫畫咧係真係雕埋出嚟嘅，喺呢個站嘅出口嘅上面啦，會見到有呢個一反木面喺度。咁上面咧就會好似我尋日到埗嗰時所講啦，每一個站佢哋嗰個站名，譬如呢度叫鬼太郎站啦，仲有之前嗰啲站佢哋個動畫名係乜嘢。而喺警港站出邊會見到眼珠老爹嘅街燈啦。油桶上面咧，亦都有一個鬼太郎嘅銅像，而且成條水木茂大道咧，你都會見到有好多同妖怪相關嘅銅像喺度，咁大家沿途咧可以慢慢欣賞。而喺呢個警港站出邊咧，會遇到呢一個世界妖怪會議啊，咁你會見到啦，佢哋入邊除咗鬼太郎之外咧，仲有其他嘅妖怪喺度開緊會嘅。咁啱啱大家見到嗰啲嘅設施呢，咁都係喺警港站出邊嘅啫。咁而家呢，我哋就正式行去呢個水木茂大道嗰度啦。沿途嘅銅像咧實在太多啦，都唔講得咁多，留翻片尾嗰陣時俾啲相大家睇。而另外呢度咧，連廁所咧都係呢個鬼太郎同貓女嘅公仔嚟嘅。咁呢度有啲鋪頭門口嘅印呢，就係可以揾翻，就吸翻落你頭先買嗰本嘢嗰度啦。佢同埋比較貼心嘅一樣嘢就係呢。佢會話埋俾你聽 page 幾咯，咁你揭翻去嗰頁咧就吸得啱噶啦。呢度有好大個鼠男嘅雕像喺度。佢條街嘅沿途咧都有好多呢啲鬼太郎嘅即影即有相機嘅，咁我哋咧都影咗一張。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嘅妖怪神社啦。咁呢度會見到眼珠老爹嗰隻眼，你可以摸下佢，碌下佢。同埋呢度有個水井仔咧，係真係泵得喐嘅。我哋喺其中一間鋪頭度咧買咗一包呢啲鬼怪饅頭，咁全部咧有晒鬼太郎眼珠老爹跟住鼠男嘅公仔樣喺度。呢度有好多鋪頭咧，都好有啲好懷舊嘅 feel。如果大家喺水木茂大街呢一度遇到呢一間梅園嘅話咧，絕對推介大家食下佢呢個士多啤梨巴菲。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幫襯呢一間剪個頭髮嘅。其實當時講緊大概嘅都只不過係下晝嘅12點半啦，但係你會見到呢，其實街上面呢都冇乜幾多遊客，大多數都係佢哋自己日本人嚟嘅啫，所以係行得非常之輕鬆舒服嘅。而喺沿途亦都會見到某一啲商鋪上面嘅街燈啦，都係以呢個鬼太郎嘅公仔做主題嘅，仲連坑渠蓋都有鬼太郎嘅公仔㗎。而喺水木茂大街嘅其中一條橫巷入去呢，仲有呢一間妖怪樂園啊！我自己就覺得佢呢一度應該係俾遊客或者觀光嘅人作為一個休息嘅地方嚟嘅。佢除咗有啲小遊戲俾大家玩之外呢，咁佢入邊個手信區呢，亦都有一個餐飲部喺度嘅。咁大家揀完紀念品之後呢，就可以順便坐低買杯嘢飲下啦。
好啦，跟住呢，我哋就嚟到我哋其中一個目的地，就係呢個水木紀念館啦。咁由於景港係呢個鬼太郎嘅原作者水木茂老師嘅故鄉啦，咁所以呢，就有呢個水木茂大街同埋呢個水木茂紀念館啦。而呢個紀念館呢，主要就係講翻水木茂先生嘅生平事蹟啦，由佢嘅出生經歷到佢打仗，直至到佢點樣創作咗鬼太郎呢個角色，入邊亦都係一一記載咗嘅。不過同樣都係唔俾拍片。我哋剛才喺水木茂大街嗰邊行完之後呢，咁就諗住去呢個景港水產嗰度食嘢啦。咁跟住我睇一睇嗰個 Google Map 呢，等佢嗰間巴士呢，基本上我仲要企喺度等成40分鐘先至有，但係相反行去呢就17分鐘啫。咁啊，所以就選擇行過去啦。不過行下行下，隻腳都幾攰。咁行嘅沿途呢，會經過呢個嘅台場公園啦。咁見到呢嗰啲櫻花全部都仲係得樹枝咯。同埋離遠會見到嗰啲櫻花嗰啲樹呢，係有啲暗暗嘅灰灰地粉紅色，因為全部都係啲花冧嚟嘅。跟住呢，我哋就嚟到呢個景港水產物直賣中心啦。佢係位於呢個景港魚市場嘅隔離嘅啫，所以呢，佢哋入邊賣嘅海鮮呢係非常之新鮮嘅。咁我哋可以見到有松葉蟹啦、紅楚蟹啦，亦都有非常之出名嘅猛者蝦。喺店家嗰度揀啱咗之後呢，仲可以即場加工幫你煮埋，咁你就可以喺現場嗰度即刻食啦，包保新鮮啊！咁我哋就喺呢個三光水產嗰度呢，我哋就揀咗2隻蠔啦，揀咗1盒馬古羅嘅壽司啦。咁另外呢，我哋亦都揀咗1隻3500 yen 嘅松葉蟹就刺身嘅。由於每樣嘢都係即場開嚟食啦，所以嗰個入口嘅感覺呢係真係新鮮到不得了。熟食方面呢，我哋喺對面呢一間鋪頭度買咗2塊炸蟹餅啊，中規中矩都 OK 嘅。咁轉眼都嚟到差唔多5點鐘黃昏嘅時間啦。咁我哋今朝早買嗰本鬼太郎嘅街 book 呢，我哋亦都喺呢個水木大街嗰度呢吸晒所有嘅印啦。咁而家呢，我哋就翻去呢個景港案內所嗰一度呢，就吸埋拉屎嗰個印。幾自信啊！終點喺呢度。はい、お疲れ様でした。あ、集まりましたね。はい、ヨガ博士に慣れてます。好啦，最後嗰個印啦。博士に金色のスタンプと、そしてノンシールのお土産です。どうぞ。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喺呢個水木大道嗰度吸引呢一個活動呢，都係純粹想帶動下嗰個旅遊業，等你行勻晒咁多間鋪頭嘅啫。因為當你一開始咗呢個吸引仔嘅活動之後呢，其實你係會非常之忙噶。你喺嗰條街嗰度呢，係要走嚟走去打對面兩邊走嘅。咁話雖如此啦，咁但係吸滿晒之後呢，其實都幾有滿足感嘅。咁同埋呢一本簿入邊有晒所有好出名嘅日本妖怪嘅資料啦。咁變咗咧，其實都幾值得收藏下嘅。跟住落嚟嘅節目呢，我就帶大家夜遊呢一個水木茂大道啦。因為點解呢？入咗夜之後嘅水木茂大道呢，又係另一番嘅景色㗎喎。咁話說，尋晚我哋到埗之後啦，夜晚我係落過嚟呢個水木茂大街嗰度行過。咁但係呢，嗰時10點幾呢，係連一啲氣氛燈都已經熄晒，因為其實本來夜晚係好靚嘅，所以今晚呢，我哋就再落過嚟一次啦。好似今日晏晝見呢個神社咁樣啦，佢都仲有光照住佢嘅，同埋好似呢一個水泵啦，同埋嗰啲樹呢都有燈照住嘅。尋晚呢啲冇晒㗎啦。而其中一樣嘢係入咗夜先見到嘅呢，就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妖怪嘅公仔呢，會投射喺個地嗰度，非常之特別。
佢係幾乎成條街都有嘅，唔係淨係得開頭嗰幾個，所以我都影唔晒咁多。佢呢度最正呢係連啲樹都特別陰森。佢為咗營造呢度嘅氣氛呢，佢其實有啲街燈呢係會閃嘅，同埋我哋會見到天花嗰啲吊燈呢，佢全部係會有翻鬼太郎嗰啲公仔喺度。就算呢一間都好啦，而家都有翻啲氣氛燈，門口嗰盞燈呢，好似有啲火喺入邊喐下喐下咁樣。呢度有一個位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啦。你向住呢一條柱咧，大力拍一下手咧，條街啲燈係會有效果嘅。咁而家我哋示範下。好啦，為咗今晚嘅晚餐，我哋去烤肉咧，又要行入啲黑掹掹嘅橫街窄巷嗰度。不過還好而家上早，不過其實都係冇人嘅。我哋今晚嚟呢一間叫燒肉 Ichi 嘅烤肉店啊。咁我哋因為冇訂位嘅緣故啦，咁啊所有嗰啲有得坐嗰啲台位咧，咁就都基本上係爆晒㗎啦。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請坐咗喺一個吧台位嗰度，咁就係咁樣一個吧台位嘅啫。咁就我同我老婆隔開坐啦，中間就擺個爐喺度咁樣樣。好啦，咁啊，剛剛食完嗰間烤肉啦，咁個人嚟講咧都幾推薦嘅，因為嗰啲肉質嗰啲都非常之唔錯。咁佢亦都有一啲係和牛啦，咁啊和牛嘅牛舌啊各樣咁樣樣。咁最後埋單咧就8833 yen 咁樣，咁就都 OK 嘅個價錢。咁同埋咧，本身呢一頭夜晚咧可以食到嘅嘢都唔多噶啦。咁人哋一係就可能嗰啲海鮮檔啊，咁一係就係一啲串燒店啊，咁一係就呢間烤肉噶啦。咁我覺得呢間烤肉咧 OK 嘅。咁如果大家住呢頭嘅話咧，我覺得可以試下。好啦，咁聽日咧我就要翻落去米子嗰度咧，咁就攞車，咁就開始就出發去其他地方啦。咁就會去呢個大山牧場啦，咁啊會去一個比較偏僻少少嘅地方，咁啊食一個嘅蕎麥麵啦。好啦，咁今集咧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我聽日嘅行程嘅話咧，咁就記住收睇下一集啦。好啦，咁約實大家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好啦，咁有啲片段我想補充下嘅。咁話說今朝我食完早餐之後咧，咁就嚟咗一個成就解鎖，就係喺呢個水木茂大道嗰度跑步啊。咁當時咧只係朝頭早嘅8點幾嘅啫，咁你會見到咧成條街基本上係一個人都冇，或者咧只係有1、2架送貨嘅車。你完全係感受到咧，你睇一啲日劇入邊一啲好生活小品式嘅感覺㗎。雖然咧當時嘅溫度咧只係得8度啫，咁但係咧跑起上嚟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幾爽幾舒服嘅。而我自己咧，亦係喺呢一段時間咧，影咗大部分嘅銅像嘅相俾大家睇。咁我而家咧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啦。